咧倒啲水，跟住用個流。我之前製作咗一個樽形嘅保溫裝置。我就而家試下量度下佢有幾熱。而家呢啲咩嚟㗎？暖水。好，暖水好，咁啊擺個溫度計落去。呢個係氣溫計嘛？是但啦，睇下佢都，佢有冇升啊？升到好高啊！應該要多啲喎啲水。升到喎，幾多啊？幾多度而家？而家40幾。41，好，睇下先嗱，等佢定咗。而家啲水大概41度，我就將呢啲水倒落嘅保溫裝置。嚟啦！我幫你扶住。咁高低啲，點倒啊咁高？倒晒啲水入去，而家吸實嗰個。我哋等完1個鐘後倒翻出嚟，睇下佢有幾多度。我哋決定重新倒過一次嘅水，而家係44度。今次滿少少水，你睇下。好，咁倒落去啦。啱啱裝滿好入邊嗰啲水啦。我哋啱啱放咗啲紅豆入去呢個樽入邊，呢個保溫裝置中間嗰層。44啊！我哋同樣會加44度嘅水入去裡面。倒啲咩啊？倒啲水咯。好，再倒啦。得一半得啦，夠㗎啦。咪佢陣間又滿晒。應該差唔多啦。我裝滿未？睇下先。哇！而家裝滿咗44度嘅水喺入邊啦，扭。我哋照樣等1個鐘，而家就開始計時啦。哦，好，開始計時 ，OK。過咗1個鐘啦，而家倒落。落嚟啊！倒啲水出嚟睇下量下幾多溫度。哇！咁滿嘅啲水。哇！真係保溫裝置啊，仲係暖。睇下，而家幾多度啊30幾度。34度。34度。有少咗10度。之前呢？之前係44度。唔係，上次啊冇。上次係54度喎。溫度流失嘅速度同而家同頭先係少咗。同冇豆係一樣嘅。同冇豆係一樣嘅，所以豆係保唔到溫嘅。